落嚟呢個位置望出去，嗱喺呢個陽台望出去嘅景觀真係靚，旁邊就係網紅橋，前邊嘅話咧係保利，對面嘅話咧係保利天匯天神嘅位置，二手樓嗰度都賣2萬蚊左右。嗱你睇下呢一間嘅話咧新樓，而且嘅話咧配一個咁長嘅大陽台，仲要係南北通透嘅戶型，入嚟感受下呢一間咧係212方嘅大平層，你睇下呢個客廳超舒服嘅，方方正正嘅一個客廳，而且嘅話咧仲要係南北通透嘅戶型啦。呢度客廳對翻過嚟，前邊呢度飯廳整張大圓台，你睇下空間都足夠嘅。行出嚟嘅話咧，呢邊仲有個南向嘅陽台，一個南向陽台望出去望住小區景觀嘅。前邊嘅話咧全部都係矮層嘅。呢度嘅話咧生活陽台，你睇下有冇見過咁長嘅生活陽台？呢隻戶型真係掂水，好靚仔。再次入嚟感受下。旁邊飯廳對入嚟咧，呢個廚房咧都好方正，好寬落。再感受下呢一個客廳，你睇下咁樣嘅大平層，望住咁靚嘅景觀，真係正。呢度咧係入戶門，呢度整翻個鞋櫃，然後入邊對過去咧，仲有一個公圍同埋呢一間長輩房。呢個長輩房咧一樣可以望到成條江嘅景觀嘅。行過嚟呢邊休息區咧，仲有2間套房嘅，入到嚟呢度做個衣帽間，旁邊對面咧有埋獨立嘅衛生間嘅。呢一個房間嘅話咧係南向嘅，喺呢個位置。呢度係9樓嚟嘅，望出去你睇下前邊嘅話都係6、7層高嘅小高層，景觀其實都幾好嘅。入嚟嘅話咧，再過嚟睇下對面呢間主人房。主人房嘅話，你睇下呢個主人房嘅空間，呢度整個衣帽間，入邊嘅話咧有埋獨立嘅衛生間嘅，你睇下空間都 OK 嘅。咁旁邊嘅話咧就係瞓覺嘅地方噶啦，空間都好可以嘅。前邊嘅話咧，睇下主人房呢度望出去，一樣都可以望到江景，成條江都係自己屋企嘅視線入邊。呢度咧雖然係北向嘅江景樓，如果將呢個大陽台咧全部將佢做成落地斷橋窗，喺呢度望出去呢個成條江嘅景觀，你睇下咁樣嘅景觀做成落地斷橋窗，正唔正？對面咧就2萬左右嘅二手樓，呢度嘅話咧咁大嘅大平層，先13000左右，仲要係帶埋裝修嘅。你睇下呢個咁靚嘅大平層。